實自己寫歌啦，寫歌詞咧，即係當然啦，可以控制翻自己想唱啲乜嘢，想諗啲咩，講啲咩嘢啦。最緊要就係一手一腳慳錢啊！但係有時候咧，有啲歌咧真係冇朋友，真係好慘，所以一定要有朋友啊！好，例如呢一隻歌咁嘅。回頭望，從你都開口講愛你，放下你，已是再會無期。但長伴心扉，有情全屬你，縱是隔開千里，無涯永久不死。其實當中得一套戲。
25週年。我都爭啲，因為忘記咗，恭喜你25週年。多謝。其實點解我先嘅？好奇怪啊！即係咁嘅，因為計數咧有計農曆㗎嘛，農曆同埋新曆嘅。咁我記得我嘅計算方法咧就係由我第一張個人大碟 Moody 嗰張1987年推出，咁數到今日就啱25年咯。哦，你知唔知我點計㗎？你點計？我係計第一日識你開始咯。因為咧喺電台，咁我識你第一日就喺電台撞到你啦。咁所以都幾愛你嘅其實，當住大家萬幾人面前講。咁其實嗰陣時係86年啦，咁去到舊年咧我就25週年啦。其實咧我想話咧，我真係好遺憾，因為啲錯過嘅問題啦。你知唔知我好遺憾，唔係你好遺憾？點解啊？因為我覺得你嘅25週年，如果冇咗我，咁我點算咧？但係今日我明點解。係咪即係你唔要我啦？唔係啊，其實有苦衷咯，我覺得。原來我哋呢一個重逢咧，要係發生喺你呢一個25週年嘅舞台上面先至可以成事嘅，係咪啊？要整定啊！係啊，呢個係我覺得係 God's plan 嚟嘅。咁又講翻 God's plan。God 嘅 plan 咧，真係細估唔到。頭先我哋嗰首情未了咧，係我同佢之間嘅第一個 BB， 即係第一胎，幾年前嘅。而家都差唔多大學畢業㗎啦，情未了已經大學畢業㗎啦。哦。咁其實我係一個咧，成日都揾 Vivian， 希望可以同佢繼續合作，再生多啲 BB 嘅。但點不知咧，問極佢問咗22年啦，你都 turn 我down。你真係要小心啲講嘢，知唔知啊？你要 make sure 我聽晚嚟到先得。唔係，總之我可以而家發誓咯，以後如果你有 BB 都唔關我事咯。係啊。其實咧，我哋已經生咗第2個 B 㗎啦。咁咧，我覺得咧有啲事咧就要時機到咧先得嘅，就唔可以勉強嘅。呢啲係 God's plan。係啦，咁直到你啦幾個月前咧就 send 咗 email 俾我啦。咁我哋其實就即係近年都係成日都係電郵聯絡㗎啦，聽唔到佢把聲㗎啦，已經歸隱咗。咁咧佢就 send 咗個 demo 俾我，咁我覺得呢隻歌真係都好有感覺咯，我自己又覺得。但我又想問下，點解你咁多歌名唔揀咧？我哋第2個 B 要揀長痛不如短痛咧，係咪以後都唔生？有啲嘢咧唔使話公仔話出腸嘅，咁你自己會意下，知唔知？我仲想追個女喎。你買翻個電話先算啦，又揾唔到你嘅都。總之呢隻唔係我哋最後一次合作嘅嚇。OK。仲有機會嘅。睇下你有冇電話先啦。送俾大家一首我哋嘅久別重逢嘅新作品《長痛不如短痛》。希望你哋中意。去同大家打下招呼先啦，打下招呼嘅話。相處1秒鐘，眼淚也這麼重，用激情對我比弓更輕鬆。放言偏得你心痛，我拼命擠笑容，縱容你去吹這片風。時間人物地點聽到。
字，欲變幾茫然。下回談分難解，該怎麼說？俾多啲掌聲，周慧敏 ，thank you。多謝 thank you。好，交翻個台俾呢個主角先。咁以後有機會咧，我哋又再合唱多啲歌咯喎。我唔通電郵得唔得？唔通電郵？係。我會為你出翻個電話㗎。我哋可以幫你出嘅，可以夾線，係咪啊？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得㗎啦，我會搞掂㗎啦。總之有咩事我都會揾你。俾多啲掌聲，多謝晒你今晚嘅參與。拜拜。其實好開心咧，即係唔單止係話可以呢條同我一齊合唱喺個舞台上再合作，其實喺人生裏邊咧可以識到一個朋友咁多年，25年嘅朋友咧，的而且確係好難得嘅。呢個我新朋友嚟嘅，不過佢都幫我換衫，好難得嘅。其實我同 Vivian 喺電台嘅日子就有幾年，跟住我哋喺樂壇嘅日子亦都有一段，咁所以咧勉勉強強，我諗 fans 可以同意咁樣話，我同 Vivian 係佢哋一個集體回憶係嘛？嗱咁跟住落嚟呢一首歌咧，我又唔知算唔算係一個集體回憶，因為我嗰個時候咧好忙啊，我唔得閒睇晏晝嗰啲電視咧，咁啲卡通片